係最貴應該係魚嚟嘅，有咁多嘢食，哇，好吸引啊！嗱，原來係咁嘅，我搞清楚啦。咁咧呢個咧價錢就包含呢一堆，呢個價錢就包含呢一堆，呢個價錢就包含呢一堆，呢個價錢咧要預先訂做，就包含你見到嘅所有啦。咁啊超正咁，所以咧今日我哋就2個人食下呢個餐啦。佢又幾好喎，呢度仲會教埋點樣燒添。燒鮑魚只燒肉的一面約7分鐘，好似我哋食啲牛肉火鍋咁。有時咧燒過咗咧，好似我老婆嗰啲咧，最緊要熟啲啊咁咧就變咗咬橡筋嘅。單如此喎，仲有呢個添，期間限定啊，加30蚊咧就送刺身，又有希靈魚、八爪魚、虎蝦、三文魚同埋馬刀貝。嗱，呢啲係咪內地食唔到先？我第一次聽，唔好意思，孤陋寡聞。而家就算唔加30蚊咧，都仲有呢個所有餐送頭盤1客喎。我哋揀呢個時間其實都好嘅，因為據說夜晚係好火爆嘅。不過我夜晚今晚又唔得閒，要開會，揀中午嚟啱啦。點解我哋成日話要翻嚟香港食呢啲餐咧？深圳唔係冇，我哋上次都去食過啦。嗰個靚女煮完嗰啲和牛，佢話係和牛啦，咁啊烚完之後咧，好似收咗我400幾蚊。其實同我喺三寶買到嗰啲牛肉咧分別唔大嘅嘢。我哋去食自助餐啊，或者香港會叫放題嘅咧，最緊要咧啲嘢食好咧，同埋咧要有嘢飲。好多內地平價嗰啲餐廳咧，其實都係唔會咁樣一罐一罐嘅，而且我哋見到呢啲唔係第度運過嚟，都係香港生產嘅喎，正啊！甚至乎仲有檸檬茶，正喎！連呢個新出嘅呢個百事可樂都有。之後咧，你仲可以叫個雪糕喎，咁呢啲啊等到最後先啦。因為咧，點解要有雪糕好咧？烤肉難免會熱啊！你最後加個雪糕，哇！